好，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四 chord。咁四 chord 咧就喺 scale 裏邊嘅第四個音衍生一個三和弦啦。咁四 chord 講佢有咩功能之前咧，首先我哋望一望四 chord 本身佢有啲乜嘢嘅組成音。scale 嘅第四粒音就係呢粒啦，無論係 C major、C minor 都係第四粒音。我哋數上去一個三和弦就係四 chord 啦。咁喺 major key 嚟講咧，四 chord 咧就係一個 major chord，但係 minor key 咧四 chord 就係一個 minor chord，大家要記住係啦。佢係譬如喺 C minor 嚟講咧就係 F A flat C，C major 就係 F A C。咁四 chord 咧即係一個正確嘅名咧就叫做 subdominant triad。咁一 chord、四 chord 同五 chord 咧，我哋會稱佢哋為 primary triad。primary triad 嘅意思咧，佢哋係一個主調和聲 diatonic harmony 嚟講最重要嘅 chord。所有嘅音樂基本上都係喺一四五 chord 裏邊去個基礎係一四五 chord 裏邊去發生，而且佢哋可能會有唔同嘅變化咧，都係 based on 一四五 chord 嘅關係。所以要掌握到和聲嘅技巧咧，一四五 chord 係好重要嘅，即係要理解呢一樣嘢。OK，咁講一講四 chord 有咩功能先啦。首先 progression 上面 ，progression 就係佢嘅進行。一 chord 同四 chord 係好 friend 嘅，因為佢亦都係一個五度關係，係向下落五度。四亦都好啱去一 chord 嘅，成日聽到一啲歌嘅 introduction 嘅地方，都會係一四一嘅關係，係好順嘅。一 chord 去四 chord，四 chord 去一 chord 係好順嘅。咁五 chord 又點呢？我哋上堂我哋講咗一五一都係一個好順嘅 progression。咁四同五點樣處理呢？五去一都係好順嘅，四亦都好啱去五，因為四 chord 另外一個功能呢，四 chord 係一個 dominant preparation 嘅 chord，準備去五 chord 嘅準備 chord。所以咧，如果你聽到一首歌，如果一 chord 一四五一都係一個好順嘅一個 progression。咁四好順去到五，五好順去到一，咁四五一咧係一個非常之common 嘅 progression。咁但係五可唔可以去四咧？基本上喺傳統音樂上面，傳統即係話我哋聽緊貝多芬、莫扎特嗰類 classical music 咧，五係好少去四嘅，因為咧四五一係一個前進去一個目標嘅過程。但係五去四咧係一個倒退嘅過程嚟嘅，所以咧五去四喺以前嘅人嚟講咧就唔係一個好有目標性嘅一個 progression。咁但係咧喺流行音樂嚟講咧，五去四就好 common 啦。咁最 common 嘅音樂類型咧就係 blues，blues 係好多五去四嘅 progression 嘅，因為 blues 本身聽落去都係一種比較頹頹地嘅感覺嘅，一種好 laid back 嘅感覺嘅。嗰種感覺咧係令到嗰五去四咧有一種好向後褪嘅一種感受啦，咁就成為咗嗰種類型嘅 character。而慢慢去 develop 到而家嘅流行音樂 rock music，或者你講 EDM 都其實都聽到好多落去四 chord 五去四 chord 嘅一啲例子嘅，所以就視乎你係寫緊一啲咩類型嘅嘢，正路大路，即係你譬如我講緊四五一，我哋講係傳統上面會用，但係唔係代表而家唔用。其實而家你聽大部分嘅流行音樂咧，都係一個目標為本嘅音樂嘅前進方式。咁咧四五一呢個 progression 咧依然係大量地使用嘅。但係如果有啲 chord 或者有啲歌係中意係 loop 住行嘅底嘅話咧，
咁就未必係一個好目標為本嘅做法。咁你要做可能會發現到有5去4嘅情況出現。咁基本上4 chord 就冇5 chord 咁麻煩嘅，因為佢冇趨向性嘅音。1 chord 轉4 chord，你只要 move 去最近嘅音咧，基本上你就完成到成個和聲進程。4 chord 去1 chord 都一樣。4去5咧就有啲麻煩啲，因為4去5咧就係、叫隔離個 chord 啊，4同5係隔離。咁隔離嘅 chord 會有啲咩出現咧？個情況咧就係、會好容易平衡唔到。即係你如果我彈琴咁啦，4 chord 去5係好容易會寫咗呢啲情況出嚟嘅。4去5咪咁寫咯，係咪？咁啊全部都平衡唔到。如果你寫埋個 bass F 去 G 平衡埋8度添，咁其實係咁樣聽落去咧，會薄少少嘅。如果我哋處理呢啲叫做隔離嘅 chord 啦，尤其是4去5咧，我哋有一個口訣嘅，叫做1上3落。1上3落咧，就係、當 bass 由4 chord 去5 chord 向上行嘅時候咧，其他3個聲部就向下行。譬如我 F， 我寫翻 keyboard 嘅 voicing 先，跟住就 F A C 向下行，你就 C 就去 B，A 就去 G， 而 F 咧就落去 D。咁樣你聽落去咧就會個感覺咧係會豐富啲嘅。聽多次，4去5去1，同你平衡咁行咧。咁如果你平衡咁行，你聽落去係薄身啲嘅。如果你真係做到1上3落咧，個感覺係厚身啲嘅。咁當然啦，一樣，我哋嗰個平衡嘅聲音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傳統音樂上邊會發生嘅嘢嚟嘅。流行音樂會唔會咧？睇下你係做緊啲咩音樂類型。如果你係好目標為本，係 approach 去1 chord 嗰啲音樂，即係其實大部分流行音樂都依然係咁嘅時候咧，你呢啲和聲寫法咧係好幫到你喺 arrangement 上面嘅處理。但係有一啲音樂類型咧係就係中意咁薄，佢好中意 parallel motion 嘅，即係平衡嘅 motion。咁喺呢啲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用一啲比較呢啲咁嘅聲音嘅嘢。咁唔係啱定錯嘅問題，有陣時係睇翻你做緊咩類型嘅音樂。但係如果我哋而家當學習和聲嚟講咧，記住1上3落呢一個 principle， 咁你去隔離個 chord 咧就會容易啲。跟住下一條片咧，我會講一個 real example，就係一條 melody，我用1 chord、4 chord、5 chord 去配。